欢迎大家收听收睇《议会内外》，我是刘慧卿。今天我的嘉宾呢是城市大学的政治学者宋立功博士。喂，宋立功，多谢你吓，多谢多谢。咁咧，宋立功咧就是第一次上嚟我呢个节目，咁我好荣幸请到佢吓。咁但系咧，好似头先未开播咧，宋立功都讲，喂，我哋两个其实识好耐。咁嗱，我唔知道我个记忆错唔错啦，宋立功。其实咧，我初初识你真系好耐。而亦都唔喺香港添，我記得我第一次見宋立功，你知唔知喺邊啊？就喺紐約，就喺哥倫比亞大學。我有冇記錯先？冇記錯。咁嗱，咁其他嗰啲其實我唔係記得好清楚。不如你講下俾我哋啲聽眾觀眾聽，點解我哋會講就喺美國相遇？因為八九六四咧就刺激咗海外啲留學生啦。咁我哋喺哥倫比亞大學嘅香港同學咧就有個香港同學會嘅。咁我哋咧就搞咗個九零嘅香港週，我哋都好關心九七之後咧究竟香港會係點。咁所以咧就都辦個研討會啊，邀請過好多嘉賓。咁就嚟我哋咧，係即係哥倫比亞大學就即係俾多啲消息我哋，咁就可以多啲交流。咁我記得咧，就應該係九零年嗰陣時咧，就年尾嗰陣時咧，你又同阿馮華健啊、阿 Daniel Fung 佢哋一齊嚟嘅，咁就喺哥大嗰度咧，就同我哋即係哥大嘅同學，同埋附近咧。仲有好幾個州嗰啲香港同學，包括阿陳建文嗰陣時都有你嘅，嚇、哦，仲有唐人街啊，有好多人咧就上嚟，就因為你嗰陣時咧就真係香港好多人都想聽你講啊，我仲記得你嗰陣時個 poster 咧就咁樣嘅嚇，好犀利。喂嗱，但係你講九零咧，因為其實我都唔記得咗邊年，因為九零年咧我就未入立法會，因為我哋九一年第一次直選啦，當時我先參選。咁九零年咧，如果你講翻同馮華健咧，我而家記得啦。咁點解嗰次我哋去紐約呢，就係因為當時嘅聯合國人權委員會有個聆訊，喺聯合國喺紐約嗰度，咁我哋就去，咁當然去到咁就好多團體，咁多謝你哋，大家都請我哋去講嘢啦。咁就哇嗰陣時九零，喂真係慘喎，我哋兩個都要表露喎，我哋老餅。咁喂，你幾時翻嚟香港㗎？咁我就九二年就翻咗嚟。哦，咁快。係啦，九二年翻嚟。咁、哦、但係你九一直輸好成功啦，我哋喺海外都為你鼓掌，都好留意，係啦。多謝多謝，咁一講就二十年啦。我應該就係係時候都要退落嚟㗎啦。不過今日就唔係講我，今日就講下而家個形勢。咁當然我請阿宋立功上嚟咧，就係主要係講下行政長官嗰個選舉，無論真嘅或者假嘅。但係未講嗰個之前咧，咁我哋一定要講講李克強啦，因為咧你哋大家都知啦，呢、這個國家嘅副總理咧就嚟咗香港，咁亦都係分視咗特區政府一啲嘢嘅。咁有啲傳媒咧就輕輕講下，有啲就覺得哇都係幾嚴重喎，即係未到查找不足，即係未到差不多要腳痛，但都唔係好掂。你點睇啊？李克強而家初步嚟啦，因為其實我哋呢個節目就早幾日錄嘅，星期五晚先出街，但係都冇辦法啦，叫阿宋立功都講一講，即係佢點睇李克強而家訪港啊？我諗就兩個層次啦，一就李克強都希望香港人多啲認識佢啦，雖然佢以前都叫嚟過香港，咁但如果你話官式訪問咧，咁今次咧就最隆重啦，規格都好高，因為佢咧應該咧就內定咧就會喺後年人大之後咧就會接温家寶嘅班。咁就係香港未來特首嘅 boss 啦，咁變咗咧就無論下屆係邊一個當選都好啦，咁咧都係有機會咧到年尾咧就會所謂上京述職啦。咁到時香港人都需要知道一下，我哋而家國務院邊個總理佢嗰個對香港嘅了解有幾多啊？佢對於香港各方面啊、經濟民生啊咩睇法咧咁樣？咁所以我諗第一個層次咧，今次佢嚟咧就要即係建立一個咧即係比較進取開明。同埋嚟講咧，係即係正面嘅形象，等香港人都熟悉一下佢。咁所以你見到咧，佢第一日嚟到咧，都好罕有啦，就哇，即係好匆匆行色啊！又呢度又老人院啊，又公屋啊，又中產家庭啊，又去埋即係房屋處嗰個展覽中心，都好少見。即係過去，如果你講話咧，即係過幾兩個鐘頭之內跑咁多地方咧。就算以前咧，中央領導人咧都唔會好似佢咁辛苦啦，係啦。咁然後仲要唔好忘記咧，就喺即係酒店嗰度咧，就先訓練一下。我唔敢話訓示，訓練翻個酒店。你都覺得係訓練啊？你點睇咧？你覺得係咪中央真係唔係幾滿意啊？曾蔭權集團而家喺度搞管緊香港。我諗就中央一路都好留意香港嘅即係各方面嘅報導嘅，對曾蔭權即係已經係一個夕陽政府咧。
就一啲少少等收工嘅心態咧，其實都感覺得到嘅。咁所以琴日嚟講咧，其實就即係話咧，嗱，你唔好諗住咁快收工，你仲有好多嘢咧就要做嘅嚇，即係房屋嘅問題啊、通脹嘅問題啊、物價嗰啲問題咧，你一定要做得好。尤其係對基層市民嗰部分咧，就你如果做唔好嘅話咧，可能就會令到嗰個政局咧就出現咧係不穩。咁其實咧，最有趣嘅咧就係其實喺個酒店嗰度咧。就李克強同曾蔭權兩個對話咧，下面仲有一大班中央嚟嘅官員睇住兩個人講嘢，咁咧就中央領導人咧就訓示咧呢一個咧係曾蔭權啦。喂，你咁講，你記唔記得董建華當年喺澳門俾阿胡錦濤訓示？仲好笑啊！你又坐喺度訓示，佢要企曬喺度。係啊，咁胡錦濤講嘢，咁其實當時咧係冇記者喺度嘅。是他們自己官方就拍了再先再後來就出埋街、然後就說要查找不足、那句很重啦、噏完幾個月就腳痛，你說將那時那一役和昨日的訓勉，即係你覺得個程度好似真係輕咗啲嘅，琴日啊，輕咗啲，起碼唔使企喺度啦。咁你2003年嗰陣時就大遊行啦，就即係翻天覆地啦，就變咗就個形勢就非常之不妙啦。咁而家咧有怨氣嚇，民怨咧都係好深重。咁啊，就今年七一遊行咧，睇到個人數咧就急升啦。咁但係都未至到話咧。即係曾蔭權嚟講咧，就要下台嚇。未至於臨界點啊嘛，即係劉少佳所講嘅。你可以咁講啦嚇，即係變咗嚟講咧，嗰個情況咧就比阿董生嘅時候稍微好啲。咁但係咧，而家唔知道嚟緊仲有嚇，即係300天到咧，仲會可能會發生好多事情啊嘛。唔知會點樣噶嘛？咁所以咧都係要即係推一推佢，即係要做翻多啲嘢啦。嗱，你話李克強搞咁多旋風式嘅訪問，都係想樹立個好啲形象啊。但是昨天就發生了有些事就是令到有些人就覺得真的喂有沒有搞錯，那個人穿著件六四的 T 恤都被人拉了，還有我們立法會呢星期四下就安排了呢就去巡視一下看看收不收到個場再開會的，我們1點多，那李克強呢就應該2點多、3點就去政府總部那裡剪彩，現在呢我們收到訊息呢我們的會全部要停到4點多，為什麼？因為他們為了一個保安迎接李克強去政府總部剪彩就全部封了路，那麼我們立法會就癱瘓、喂，你這樣搞法，當然這個當然不是李克強叫他做啦，其實這個只是開始而已，以後啊，我們現在跟他捆綁成為在那個總部那裡，他有什麼他就要封了路，那麼全部我相信不單止影響我們立法會大樓，你隔離個中信泰富啊，啲商界佢咧冚唪唥影響曬。喂，你話佢哋咁搞嘢，點會整好嘅形象？咁你一著件 T 恤又會俾人拉咗，你搞乜鬼嘢？你話特區政府？其實琴日嗰個係應該係即係住客嚟嘅嚇，住客都冇係啦，有家規不得，仲要佢都冇理由唔俾人哋。咁你著件 T 恤，咩人話啊？原來我通緝咗你好多年噶咯喎！喂，你話搞乜嘢？你話特區政府？真係唔知佢搞乜嘢，拉尾又放翻佢，其實都唔係通唔通緝嘅問題，可能佢就即係驚佢著咗件衫嚇。係咯，你唔使小題大做，你小題大做反而仲引起即係媒體嘅重視，就搞亂檔。哦，咁你真係，然後又翻去撳下個電腦啊，原來係揾緊你嘅。喂，我覺得真係呢個咁搞法，我哋越嚟越同內地接軌喎。你覺得係唔係我哋啲做法？不過照計，你哋議員即係就係、是、即係主人翁嚟㗎，咁冇理由要將你哋壓後㗎。佢事前唔知道你哋有開嘅咩？佢唔理你啊，因為我哋而家同佢捆綁埋喺嗰個區，咁佢話我哋有要事，我哋全個區就停頓，咁樣咧就冇曬交通。咁佢就話唔係，我哋架車1點多喺立法會舊大樓接啲議員過嚟新大樓睇。冇得傾，唔好意思，因為全個區咧凍結曬，所有車都不准出入，就係咁。佢係咪怕見到你哋啲演員咧？我直覺就覺得嚇，怕見到你哋。佢請咗我哋去個開幕禮，不過我唔去啊。佢哋後來講就話咧，可能有我有請你哋去開幕禮嘅。有請嗱，佢就係嗰度開幕，我哋就呢度開會。咁、我已經講我唔去開幕啦，因為我要開會，我要搞掂我哋個大樓啦。咁啊1點多去巡視，然後巡視2個鐘，然後3點多就喺新大樓我哋行管會就開會，傾下睇下掂唔掂。咁我哋嗰個時間表就1點多去到5點多，然後就見記者，就咁樣嘅。
咁你做咩咪你做咯。但佢一突然間話俾秘書處聽，我哋全個區已經凍結咗，所以冇人入得嚟噶啦。咁你話咁一點幾點啊？哦，你叫啲議員四點幾嚟啦？點解啊？四點幾解封啦嘛，佢走咗啦嘛。喂，咁嗱，我哋咁樣俾佢凍結，咁你隔離嗰個中信泰富成棟嘢，咁喂，你又影響商業運作，又影響政治運作。喂，咁成個心臟停頓咗喎。你話點會令到市民開心？啱啊！上一次朱鎔基嚟都係喺呢一帶啦，又係咁樣咧，就全部封曬，都冇乜進步。頭先我都好驚㗎，我嚟嗰陣時，我死啊死啊！我話俾宋立功聽，我嚟唔到，好啦，後來都行翻。不過即係你話，即係我哋香港又唔係話有拉登喺度，又唔係咩？即係點解要搞到咁咧？宋立功。我想是特區政府自己太過緊張啦，係啦。你覺得都其實冇需要的。我覺得其實是冇需要的。你保安當然要做，但是咪去到那個程度啊嘛？咁因為咧，就佢今次咧就係高規格例啊嘛，咁特區政府咧就係即係下級啦，咁啊梗係好緊張啦，要討好一下咧，即係中央，咁啊變咗將嗰個保安規格咧，我所知道咧就提到最高，比起希拉里嚟，比起梅德韋傑夫嚟咧就仲要高，從來未試過咧咁高規格。因為仲嚟埋幾個部長全部大人物，咁所以咧就稍有不慎啊，好似都係咁跌一跌，可能好似嗰係咁嘅個警察不幸咁跌一跌咧，佢哋都驚。嗰陣時奧運會嗰陣時咪跌咗幾個館嘅，咪又搞到好尷尬嘅嚇。咁所以咧就佢就即係要保證萬無一失嚇。你講起奧運咧，就係我哋香港搞馬術啊嘛，馬術嗰次。嗰次佢開個記者會宣布，嗰、那個係突然間啲嘢喺樓上面跌落嚟喎，即係面都窿曬，係啊！喂，我就希我唔知唔係希望啊，我係擔心曾蔭權十月嚟讀緊施政報告，突然間我哋個大樓嗰啲板跌落嚟啊，大件事！你而家呢幾日報道就即係嗰啲刊接嚟講咧，就好求其啊嘛，係咯，即係你哋開會都要小心啲啊，真係。唔係，我哋真係，所以我哋咪聽日要開會，即係禮拜四要開會，睇下係咪真係安全。同埋係穩妥，因為我哋冇理由俾你逼入去㗎。而家全世界都知道，任何人都冇急切性，就係得一個曾蔭權，因為佢想入去嗰度咧，就去讀佢嗰個最後嘅施政報告。嗱，我唔係我冤禮佢嘅，你是但同任何人講嘢，因為曾蔭權咧有啲嘢咧，佢係絕對咧係露形於色嘅。佢見差人就問：喂，得未啊？係咁嘅喎，見到我哋立法會嗰啲人就問嘅喎。即係表現得咧，佢係好緊張嘅。咁所以咧，本來未得嘅嘢咧，都要嗱嗱臨嗱整，就係為咗佢一個人。咁你話同內地嗰啲官員嗰個好大喜功有乜分別咧？你話冇乜分別啦，冇乜分別。唔係而家你佢都仲係希望有個行政主導嘛嚇，變咗即係佢要話事啊嘛嚇。嗱，咁你估今次李克強嚟到又話送大禮又話勝，係咪最終即係香港人真係拍曬手或者咩咧？我諗大家都會係即係聽其言觀其行啦。而家大家都要聽下，咁就你話金融啊貿易嗰啲嚟講咧，咁當然商界同埋即係專業人士嚟講咧，就會比較歡迎啦。咁但係你都知道咧，內地嗰個體制咧，就即係講就係講一啲大原則或者基本做得到，但係咧就大門就開咗啦，細門咧幾時開咧？就佢地方政府都講唔到嘅，咁所以今次就聽講話，即係 CIPA 第八個嘅協議嚟講咧，應該就會係即係喺今年之內咧就會簽署，咁就會有啲新嘅服務業嘅即係進入去啦，譬如話俾旅遊界可以喺嗰度咧係開業，咁醫療界咧亦都會有喜訊，咁好多呢啲嚟講咧。大家都係即係聽其言觀其行，睇係咪真係能夠做得到。咁但係可以肯定咧，就如果你話人民幣嗰個發行嗰度咧，如果能夠多少少即係國債嗰度咧，係俾啲一般即係市民係可以即係對抗通脹咧，可以買多少少即係國債嘅話咧，咁我諗呢一樣嘢咧就幫到一般嘅市民啦。其他嗰啲可能就係個別嘅界別同埋專業人士咧先至會受惠，就唔係個個市民都受惠。但係最關心嘅咧就係咪會復建居屋？如果睇嗰個勢嚟講咧，即係中央反反覆覆有咁多嘅姿態嚟講咧，呢個又關中央咩事啊？我哋復建居屋都要管埋，咁仲高度自治啊？而家管到好入㗎啦。喂，咁其實我哋嗰個一國兩制、高度自治係咪真係有啲人講到好似蕩然無存啊？因為係你去到邊個位咧？你話我哋？
我而家就覺得，除咗話即係外交國防之外咧，政制固然已經係管得好實啦。咁而家可能連一啲經濟民生嘅嘢嚟講咧，都會係介入。其實呢個咧都係即係一個即係必然嘅走勢。你睇下今次即係李克強嚟到嚟講咧，就琴日即係中午訓示曾蔭權咧，嗰段説話嚟講咧，其實都從來都。即係如果你話上一兩任嘅總理或者副總理咧，從來都唔會咁樣講。咁今次咧就已經係繼王光亞之後咧，就講得係好白噶啦。咁跟住咧就參觀房屋署嗰個展覽中心嚟講咧，其實咧就係敦促特區政府嚟講咧，就喺一啲長遠規劃方面嚟講咧，你一定要即係做到比較好啊。咁你嗰個引申嚟講，就係除咗係即係房屋之外嚟講咧，連一啲教育啊、醫療啊呢啲方面嚟講咧，都要你咧係即係打醒精神做人。咁但係有時你又諗下，兄姐，有啲嘢咧又係同兩邊嘅關係咧係有好密切嘅。譬如你話大肚婆嘅問題，如果你而家淨係靠香港自己公立醫院、私立醫院去協議。就睇下啲人點樣去擺法，學咯。私家醫院係咪可以幫下手？咁嘅話咧，其實你用呢啲辦法咧，都唔係好解決得到。你始終都係要同北京咧，係去商量，會唔會佢內地嚟嘅嚇可以有秩序咁樣嚟咧？唔係嗱，我覺得有啲嘢係涉及內地嘅咧，要同佢傾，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咁而家我哋其中有一個困局咧，就係因為咧中央咧係唔俾我哋嗱，我哋立法會六十個議員。我數過最少十一個咧，係唔可以翻內地，亦都因為係咁咧，所以咧，其實我哋立法會好多時都有啲團去外訪嘅，周圍去傾下，反而咧冇團去大陸嘅，係除非有一兩三次試過，就係因為佢特別批准，即係好似做戲咁樣去兩日嗰啲。但係真正有個團去同佢傾下，即係尤其是喺珠三角嗰度啊，大家有關心係冇機會嘅。咁所以咧，即係同佢有關嘅嘢，我係接受。但係如果我哋起美居屋嚇、我哋嘅教育制度嚇、或者我哋規劃下咩嘢，即係當然應該做好，但係就唔需要佢操心啦。如果既然係咁，喂，不如你揾啲幹部嚟治港啦。即係所以嗰條線咧，我哋要清楚去畫。咁但係當然佢梗係做得唔好啦。如果唔係使咩要咩啫？其實都好即係好諷刺。你睇好多國家其實係好辛苦，美國又好，日本又好，歐洲好多國家嗰啲國債好犀利啦。喂，我哋唔係喎，我哋啲錢多到流出門口嘅喎，嚇過萬億喎，但係都做得唔衰。而且咧，立法會雖然我哋有啲嘢咧係大家不同意見，但係其實亦都好多嘢有大體嘅意見。就算你有復建居屋，都好多贊成。雖然可能自由黨唔係咁贊成，但係好多都贊成。對於老人家。嗰啲設施亦都係贊成嘅，好多嘢都贊成，佢又唔做，唔贊成佢又唔做喎。你話佢係咪抵死啊？咁有啲人咧就話點解佢咁咧？就話啊，佢成日喺度睇住北京頭喎。咁而家北京又落嚟鬧佢，咁但係佢睇邊個頭咧？話佢啊，你話實在點拆解香港咁嘅局咧？係啊，你其實你居屋嗰度嚟講，你即係八成幾嘅民意可好穩定啦，係支持復建咧。咁佢都唔做，佢都唔做。咁你點搞咧？你話？即係佢好離譜啦！有陣時佢就搬我哋出嚟，啊最衰立法會咧又阻住，喂立法會有好多嘢冇阻你嘅喎，阻你嘅你又唔做，唔阻你又唔做，你抵死啦！咁但係你抵死嘅時候，北京就走去鬧佢，咁我哋又話喂有啲嘢你又唔好干預，即係搞到糾纏不清。咁但係真係我覺得，如果中央係事樣樣都指指點點嘅時候，你王光亞鬧嗰啲公務員咧，其實啲公務員好大反彈，有啲直情講哇！又話外交官啊，咁係好差嘅外交官喎，都冇外交辭令嘅。咁你話即係中央搞成咁？所以琴日咪即刻補飛啦。我諗佢特登揾個渠務處嘅退休公務員咧，都係好刻意安排㗎啦嚇，即係希望安撫翻啲。即係俾啲公務員啦，真係慘啊！真係，唉，真係總言之，喂嗱，咁講到嗱，你估，因為我哋出街時候佢走咗㗎啦。即係佢會唔會講下下一屆嘅行政長官？我估佢都未必會噏下嘅。我諗如果從即係體制上嘅安排嚟講咧，就佢應該唔係，即係李克強應該唔係咧，係港澳工作協調小組嘅成員。咁所以咧喺簡述嗰度嚟講咧，佢就冇咩發言權嘅，都係胡錦濤啊、習近平啊，甚至
可能黃岐山咧都俾佢咧係有發言權，大家都係副總理，雖然佢係常務副總理，但黃岐山咧喺港澳工作協調小組咧係負責香港嘅工作嘅，可能黃岐山咧比李克強咧仲有發言權，所以昨日咧我睇報道咧就話已經係有記者問到佢幾個候選人，佢即刻唔答，佢即刻唔答，係啦，但係佢答唔答都好啦，因為即嗰啲報道啊、評論就滿天飛啊，你知田北俊一陣間又咁，一陣間又咁，咁其實咧就有啲就話，唔係㗎啦，篤定咗係唐英年，其實唐英年咧，我相信佢自己真係好冇用，一路係咁樣。即係培養啦，係咪啊？又做殖民地嘅立法局，又立法會，又行政會，又局長，又司長，乜都做齊啦。乜都做齊。本來如果你做得好好，你個民望好高，咁砰一聲炮咗板咧，佢大家都冇聲出。但係而家呢個又跑，嗰、那個又跑，好明顯啦。咁田北俊出嚟又話啊，啲商界都係唔支持你㗎啦。而家北京都要諗啊。咁實在你睇個局係你而家係咪覺得真係都真係都好混亂，抑或其實？都是跑板的啦，不過看找到哪個時機才說啦。我自己看呢就現在大家都是像沒有像花，不知道是哪個真的假的。我相信呢就即是北京來說呢應該都是大體有個決定的，即是我估大體有個決定。已經決定了。已經決定了。但是呢就尚需觀察。多幾個月。為什麼呢即是這個觀察是不是表示這個決定可以改的呢？是必要時可以改。咁以我研究中國咁多年嗰個經驗呢，就佢會圈定一個正選，但係呢亦都會有一個副選。咁勁以至到呢係第二個副選可能有。咁萬一唔怕一萬至百萬一，如果嗰個正選嚟講呢是臨尾，即我哋香港人臨尾香咁樣，即係墮馬啦。咁樣咧就要揾一個咧係即係即刻替上。咁所以咧佢有正有負嘅。咁咁犀利㗎。咁你就幾時會露一手啊？我哋大家幾時會知邊個正邊個負啊？嗱，如果按照嗰、那個即係行政體制嗰個安排嚟講咧，就北京嚟講咧，應該咧就過咗即係選委會改選。即係過咗12月11日個選委會改選之後咧，就會到咗12月尾咧，就會大體咧就有一個即係比較清晰嘅信號喺嗰啲建制派啊小圈子裏邊咧就會流傳出嚟咧，就邊個睇落去咧就最大機會啦咁。過咗十二月，我諗要到、那個、選委會係啦，嗰、那個選委會點解咧？因為選委會。嗰、那個即係建制派嗰啲嘅成員嚟講咧，佢哋嗰個取向係最關鍵啊嘛嚇！我哋民主派去參選嚟講咧，就陪跑嘅啫嚇。我哋就算攞到極啊，我就算俾你攞到150，你都唔影響嗰個大局嘅。即係你話建制派都有唔同嘅一堆，即係睇邊堆贏到多啲票，咁佢支持嗰個候選人就可能會即係出到，咁就會影響。北京的拍板係啦，我想就會大體影響到北京的拍板。咁但當然啦，就呢啲人之間嗰個係好容易協調嘅啫。佢有好多水蓋派噶嘛，係嘛？你都知道有咩政協啊，全國嘅地方嘅城市嘅有好多嚇，再加埋我哋特區政府可能都仲有啲嗰啲咩乜獎章啊咁樣咧。咁佢要最尾咧強力協調嘅話咧。一啲都唔難嘅，咁但係佢大體要睇到咧，即係而家幾個疑似候選人，如果真係到即係10月、11月都已經係宣布咗係參選㗎啦，咁樣咁就睇下呢幾個即係參選人之間喺選委會裏邊嚟講咧，可以攞到嘅嗰個百分比係幾多，然後再作最後嘅協調。即係你覺得佢哋真係會喺北京冇咩即係明示暗示之前，佢哋會夠膽？出嚟話，我都係想參選啊！我諗呢啲參選嘅人嚟講咧，就個個都好醒目嘅。即係點？首先嗱，第一咁唐英年當然就係即係培養咗咁多年啦，就即係而家有個順位優勢啦。咁啊，佢嘅參選就毫無疑問，即係睇下幾時嚇，即係宣布啫。咁嗰啲佢圍內嗰啲人嚇，我記得阿詹培忠都講到好言之鑿鑿喎。9月25日就辭職，10月20幾日就宣布參選，好似真嘅一樣啊！唔知啊，我唔知啊。嗱，咁啊就唐英年咧就算係一個啦。咁啊，梁振英咧就已經係擺到明㗎啦。咁啊，N 屆唔選已經係即係唔再提啦。自己講多咗。喂，我叫佢上嚟呢個節目啊，真係要提一提啊。佢周圍去㗎嘛。係。我請咗佢3年。佢點解唔嚟咧？
佢話：我點夠你講啊，英姐？嗱，你數立功咪又係同我講。我話你連我都唔夠講，你哋係七十個，你點對住啊？佢真係，我覺得佢都好離譜。如果佢真係要，咪上嚟。不如如果嚟到呢度咧，我就一定問下佢六四點睇，普選點睇，人權點睇，係嘛？廿三條點睇？佢呢度表表態啦。唔係，嗰啲記者從來冇問佢呢啲嘢，因為問咗佢，佢唔肯講啦。咁所以即係，佢即係岔開咗啫。咁梁振英，你話佢點啊？佢係咪要辭職啊？你覺得佢作為行政會議召集人，我就諗佢應該盡快辭職啦，越快越好啦。因為而家佢都已經俾人話抽水抽得好犀利啦，包括曾蔭權添啦。喂，嗱，梁振英，大家都叫你快啲辭職啊，不過佢又唔肯嘅喎。即係佢諗到最尾，如果可能，北京話嗱，你冇得玩㗎啦，咁佢咪唔辭咯，咁佢攬住個位去到嚇。我諗即係好似有啲似即係第一屆即係特首選舉咁樣，咁啊幾個人咧背後都有啲即係北京唔同嘅派系咧，就鼓勵佢選嘅。當年阿李福善啊、阿楊鐵良啊、董建華啊。都好多人咁，所以咧就佢哋背後咧係有人咧係即係叫佢咧係即係出嚟選嘅，包括阿范太，阿范太都好明顯啦。老實講，身體健康又唔係太好嚇，咁啊已經係基本脱離香港特區嘅政治噶啦。忽然之間話都有興趣熱下身咁樣，顯然咧，如果你話北京冇人示意佢咧。如果我是他咧，我絕對不會咁樣嚇，都年歲不輕啦。講句真，何必要即係咁再走一走啦？係嘛？咁你講翻而家咁樣，北京示意叫他哋想去選，即係都是去翻董建華在九六年嗰陣時候，係即係希望冇肉酸，即係我陰點咗你啦，咁你做乜乜都冇，然後揾幾個人出嚟跑一下，即係令到人哋覺得啊，都係有競爭咁啊？你覺得都而家回歸咗14年嚇，隨住香港嗰個民主步伐咧逐步加快嚇，就即係市民咧期望咧係有競爭嘅選舉嚇，就最好就有公開嘅議題嘅辯論。咁變咗嚟講咧，你話關埋門咧陰點咗啊邊個咧咁樣？咁咧就然後話俾市民聽咧，我就要佢啦咁樣，咁一定行唔通。咁所以咧早前阿黃光亞咧嗰個三項條件論一出咧，當時我嗰個分析就係話咧，今次嗰個選舉特別嘅地方咧，就一要打造一個咧有競爭選舉咁樣嘅形象俾到香港市民嚇。咁所以咧就黃光亞話咧呢個係初選階段，即係由而家咧就到年尾咧就叫做初選階段。咁幾個人咧即係出嚟跑下馬仔，都要有啲嘢講下，等市民睇下你似唔似咧係真命天子嚇，要有個咁嘅階段。咁變咗咧即使北京有咗政府人選都好咧，佢仍然係咧係不動聲色，仍然係叫你嚇。出去跑下啦，系啦，出去跑下，做場好戲，大家有得睇下咁樣。咁呢樣嘢咧，就阿林瑞麟局長咧，都好幾個月前咧都講過。因為有一次咧，我就喺香港電台英文台做咗個家書，咁我就話呢個假嘢嚟嘅。咁佢就馬上揾人即刻回應，佢話呢個出年嘅選舉，因為我話出年選舉唔係民主選舉啦，大家唔係一人一票選啦。咁我話假嘢嚟嘅，咁佢話唔係，出年嗰個係一定。是有競爭的選舉，即其實競爭都可以是假的。咁所以就有啲人就話：，你民主派唔好出人啦，俾佢兩個去競爭，仲到肉啦。咁陣間可以問下你同唔同意嗰個啦。咁所以你都覺得，喂，但係如果你真係有競爭嘅選舉啊，嗱，阿張炳良最近都講啦，又係你哋啲學者啦，又行政會議啦，佢就話即係。你哋可以學下人哋泛民嗰度搞，又話搞初選喎，咩你哋都搞過初選啦。咁即係如果真係就做得似樣啲，咁點解唔肯有人企出嚟講？係啦，我就要參選啦。嗱，咁梁振英如果佢真係咁講咧，佢第一件事梗係要辭職啦。辭職啊，唔好喺度抽水啦，梁振英快辭職啦！呢份徐麗泰就唔知使唔使辭職啦？你覺得佢使唔使辭職啊？如果佢要去選？啊！佢都應該要辭職嘅，即係人大常委。係啦，點解咧？嗰個都係有利益衝突。有利益衝突啦，係嘛？咁你呢邊又人大常委，咁啊喺北京嗰度嚟講有好多吱吱浸浸嚇，好多受益咁樣。咁你究竟你嗰啲係咩嘢咧？咁樣你又話要辭職，你又話呢啲可能係國家機密，話得俾你聽咁樣。咁嗰頭又話香港好多即係我有參選，咁我覺得咧佢都係要都要辭職。咁如果唐英年更加要辭職啦，立住個位嚇。咁即係問題係，如果真係想做場。比較逼真啲嘅戲，
咁係咪都辭咗職出嚟噏下？抑或成日喺度掩掩樣？有問親佢，佢唔會答噶喎。阿梁振英話：有啲咩公職我都會做嘅，真係。喂，咁就係咩嘢咧？應該咧就應，我覺得嚟講咧，就為咗做場好戲嚟講咧，就即係假戲真做又好，真戲假做都好啦。你都係要即係搞得佢轟轟烈烈。嗱，第一，你點樣叫轟烈咧？就公開論壇咯。喂，包括佢都唔講，咁點論壇啫？咁即係話咧，你起碼喺十一月、十二月，咁我諗咧，參選嗰啲人嚟講咧，都應該點樣都要企出嚟啦。唔通真係等到選委會完咗先出嚟咩？唔係你頭先，你頭先講嘅咧就係中央等選委會完佢先至最後拍板。啊，中央最後拍板，但係之前你要喺初選階段啊嘛。咁所以你十月、十一月咧，你點樣都要辭職㗎啦。點樣初選階段啫？唔通你真係想像好似張炳良講，即係辭曬職，然後電視又好，或者邊個喺？应该系咁样。国两制研究中心，好，我一搞个论坛，冇错，三个企晒喺度噏咁啊。应该就系咁样啦。应该，你我哋其实都系期望咁样。我觉得系会有机会发生，亦都应该要发生。如果唔系嘅咁样嘅话咧，就对唔住香港，即系对唔住香港。系啦，你点样都要出嚟选，系嘛？因为你系初选阶段，你中央都已经讲咗啦嘛。呢、這个初选阶段，大家要系有政纲、有愿景，最难咧就俾个班底人睇一睇。呢、這個咧就最大嘅挑戰，我哋喺後邊嗰陣會講到嚇。咁咧好啦，嗱，你我相信嚟講咧喺初選階段咧，十一月、十二月嚟講咧，應該有幾場咧係電視嘅辯論，即係嗰幾個係啦。我唔知道你可能仲有啲人嘅興趣㗎，我哋都唔知㗎。喂，咁你點樣揀啲人去電視辯論？咁你啲係準則㗎嘛？你做電視台係嘛？唔係話你想嚟就話，可能突然間有四十個人用出嚟嗰個有。咁你點知會唔會有啲左三步、右三步、前三步、後四步又跳一跳嗰啲咧？嗱，呢個就唔知道啦。因為呢啲咁嘅選舉嚟講咧，就大家都好有興趣。反正你都未報名。所以喂，未真係報名。唔係阿蘇龍哥，我覺得你真係講咧，好似梁振英或者講得多咗。你點用嗱？你電視辯論咧，舊年即係上一次咧，你話梁家傑同阿周任權就係、是、即係你攞咗提名，你真係合資格嘅。咁佢係俾你辯論，仲現場直播你添啦。喂，大佬，你如此又到你電視辯論啦，咁你又未攞到入場券？即係用咩準則去話你有資格？抑或啊，你係三個疑似，因為中央叫你出嚟玩下嘅，所以俾你。如果佢宣布參選嚇，咁、就已經合資格、宣布參選，仲要有清晰嘅政綱，對於未來香港喺經濟發展同埋民生嘅問題上咧，有清楚嘅理念嚇，同埋有一定嘅基本嘅政策，仲要有埋一個咧班底，班底起碼三司人選咧，我都係擺咗出嚟，呢啲人咧。我哋已經咧係有默契噶啦，咁樣咧就當然係比較嚴肅啊，即係嚟到參選啦。喂，咁其他候選人都可以達到你嗰個噶喎，咁、你到時有成五六批或者更多，咁你點電視辯論啊？啊，咁我諗咧就會有大勢超啦，都係你呢三個其他候選人得到俾你。我諗會有好多即係民間嘅組織啊，建制派組織係願意咧係即係籌備一啲咁樣嘅辯論嘅嚇，咁、又未必一定電視直播。邀請各方面嘅人，電視願唔願意直播就唔知。就你自己電視決定啦、你自己決定。最少我俾我係組織，我係中意係俾呢。三個我唔俾你嗰三個，即係我當呢三個係真啲，你嗰啲係假。但你都覺得即係一就市民會期望有呢啲咁嘅討論啊，各樣嘢。我覺得市民仲有一個期望，就係十八區嚟講咧，要好似台灣總統選舉，走來走透透。哎呀，喂，宋立功，而家幾多點鐘啊？你發夢冇咁早啊嘛？要嗰三個人你走十八區，我梁振英連我呢度都唔肯嚟，仲點樣走十八區啊？咁、這個、你覺得佢哋應該咁做啊？我覺得佢哋應該咁做。會唔會咁做？等香港人都知道，如果你真係出嚟選，你對於各個區即係有好多嘅民間問題，掌握有幾多？你係咪一個咧？係走入民間，係咪開放諮詢？喂，咁啊，應該全部肥佬啦，曾蔭權啊，都未人做，走人十八區啊！你下一屆就一定要做得更加好。唉，即係你，不過你都好嘅，即係有宋立功喺度好嘅。佢定咗一啲標準，可能你都未必同意佢啲標準，但佢都定咗。作為學者，覺得你如果要選呢個小圈子行政長官，你就要做呢啲嘢。咁樣咧就要走暈一大輪。嗱，其實你走暈曬一大輪咧，如果真係做啊，又電視又好，唔電視都好啦。咁對於你嗰個民調咧係有影響嘅喎、你梁振英而家低到咁緊要啊，低處未見低。咁你嗰陣時亦都會幫到中央啦，因為中央如果真係學你話齋第一、第二諗定，咁突然間個民調有好大嘅轉動，咁佢都會睇喂大佬，我冇理由擺個最尾嗰個俾你㗎，係咪啊？咁所以即係如果佢哋肯咁樣去互動咧，即係假戲真做，
咁樣就即係不過我就唔知道你從邊度得到信息，覺得呢幾個人會同你去咁樣癲喎。嗱，而家咧你會睇到咧，因為即係民間有咁樣嘅期望，都想啲人企出嚟公開啲，唔好咁閃閃縮縮、鬼鬼祟祟咁啦。咁已經有啲人嚟講咧，就有壓力啦。泛坦已經好明顯啦，你睇到最近佢已經講，佢話咧佢自己唔會落去咧。就周圍去行嘅，嗱，應該咁你要要講係啦，咁你要咧有人，如果有人邀請佢去睇劏房，咁佢話佢會去睇，但冇人邀請佢咧，佢唔會自己主動去睇，嗱，咁就已經咧係露底啦，露咗咩底？即係唔好嘅底啦。咁就即係咧，唔係真係想參選，就好明顯誠意咧，就已經係露咗底啦，係啦。咁即係第日佢都唔會真係去啦。嗱，佢話佢八月咧就會問一下啲即係專家學者嘛，咁啊就早幾日啫。佢話佢都未開始問，未開始問。八月咧都已經即係八月都就嚟完啦喎，仲未開始問。係啊，咁香港都好多專家學者。佢甚至話佢自己要再諗一諗嚇，因為咧。即係呢個假戲真做，真戲假做都好，你都係要咧逼住而嚟，係嘛？最關鍵咧就係個班子你交代唔到嘛，咁所以佢而家都開始即係有啲褪態啦。係咯，嗱我都唔係講咩秘密啦，我都係請過范太上嚟呢度嘅。咁佢亦都係話唔時間唔適合啦。咁唐英年更加唔會請佢啦，無端端佢而家做緊嗰個位，咁即係你講起假戲真做咧。即係你，我記翻喺上一劑咧嚇，阿梁家傑同埋阿曾蔭權咧，有啲內地而家香港周街都係內地人㗎啦。當時佢喺度搞緊嗰陣時，有啲內地人講：，唉，我都服曬你啲香港人啊，假嘅都搞到好似真。哇！我真係成個跳起啊！哇！你有冇搞錯啊？我你哋最多假嘢嚇，食嘅又假，著嘅又假，乜鬼都假，你鬧我哋。咁但係。即係有啲佢又真係嘅喎，你明明都冇人，你冇票嘅，你又電視辯論又呢又路，喂！即係我哋有陣時啊，阿宋立功學者，你解下俾我哋聽眾觀眾聽，係咪我哋真係假嘢都要搞到真，真係搞到七情上臉咁樣嚇？即係有咩得益咧？嗱，你話上一年上一屆有咩得著咗咧？阿興姐，你又咁睇？其實咧，上一次咧，即係阿梁家傑同阿煲太曾嗰個辯論嚟講咧，內地嚟嘅啲人雖然話哇，我真係服咗你啦，點樣點樣嚇，但係實際上咧，就珠三角嚟講咧，好多城市嚟講咧，就唔知點解咧，佢中央咧又批准佢唔過濾，就好多人睇完之後嚟講咧，有影響喎。有咩影響？睇完之後咧，就內地啲公眾嚟講就覺得啊啱啦，我哋喺中山喺深圳。在東莞如果選市長都應該好像香港那樣找那些人來講來到是辯論一下究竟你對我們的市怎樣能夠改進那個公共服務可以做得更好呢你看人家香港都可以這樣辯論那其實呢在整個珠三角來講有比較大的影響所以胡錦濤即是前年就嗰個嚟到啊，舊年喺深圳嗰度紀念三十週年嘅改革開放咧，就特別要求深圳嚟講咧，要率先咧係即係引入一啲咧即係民主改革。咁其中咧就包含咗好似香港呢類咁嘅選舉嘅辯論嚟講咧，佢哋應該咧要做得好一啲，有啲差額嘅選舉啊做得好啲。咁其實咧對內地嚟講咧，我哋香港。即係呢個井水咧，對河水嚟講咧，係有影響嘅。所以你如果問翻阿何俊仁咧，希望主席嚟講咧，其實咧香港如果係呢啲方面做得好咧，係有影響。咁但係大家而家都期望嚟講咧，為咗2017嗰個普選嚟講咧，無論係建制派、民主派，都要咧係做定一定嘅準備。到時一放開嘅話咧，嗰個民主嘅步伐就會更加快。咁所以我覺得咧就。依家即係你話假戲真做好，真戲假做都好啦。其實亦都係為將來嗰個咧係普選嚟講咧做一啲嘅實驗。唔係呢個我都希望係可以做多啲實驗。你贊唔贊成即係假戲真做佢哋應該咧真係公開辯論啊咁樣？即係原則上我自己就唔係好贊成，因為咧我會最擔心咧就係俾錯咗個印象，唔單止香港市民，係俾國際社會。即係話，哦，其實都唔係一人一票，不過睇落去都冇乜問題啦。嗱，咁你都民主派都去參與，因為好多人睇個國家嗰個選舉係唔係即係如果有啲係做所謂叫競選嘅觀察員去睇咧，
會看完有些評語的嘛，雖然我們香港就說不肯邀請人來看，他說喂有沒有搞錯，我們這樣都要邀請人來看，你說我們第四世界國家，但如果你一望下去第一件事他會評論你那個選舉是不是合格啊，是不是可以接受，就有沒有杯葛，如果有杯葛反對派不玩的呢，他已經覺得 你完全沒有公信力的，你自己閂埋門玩完了，但如果你走去玩了，咁你又當然你都要批評一下啦，梗係。咁佢話嗱，你又玩，即係人哋會佢會話你又食又拎啊，咁樣即係好難搞。但係你頭先講嗰啲嘢我都明白，所以咧個處境係比較困難。咁但係既然我哋民主黨大家投個票嚇、啊，都大家都多數贊成，咁我覺得即係我作為副主席我都接受。即係所以有啲傳媒話喂，咁你退唔退黨啊？你係咪咩？即係我又唔覺得係去到嗰個位。如果真係原則上，是大家是冇辦法可以合作，咁我梗係走啦。但係我哋前線喺08年同民主黨大家合拼，大家都知道㗎，民主黨有呢個記錄㗎嘛，因為佢成日都玩呢樣嘢㗎嘛，我哋唔係話唔知㗎。咁但係我哋有我哋講法，但係喺個黨大會投咗票，咁多數話好，咁就好囉。不過我哋話呢就唔好俾呢個假象。因為我哋擔心，即係07年可能都會俾到一啲假象，好似覺得啊都大家都好擁抱呢樣嘢喎，咁就弊。即係咧，你要一路鬧住嚟去做，而且阿何俊仁都講，佢話呢個係我哋嘅抗爭嘅延續一個部分。即係一就準備，但係有普選啦，唔知係咪17噶，但係準備，同埋咧，亦都係要俾人睇到咧，即係我哋係佢話寸土必爭啦，一每一度都嘈住。咁所以咧，我自己就係唔係咁贊成。不過你話如果內地睇到啊，大家都覺得係好嘢，咁我覺得冇壞嘅呢啲。咁我諗嗱，我諗國際社會嚟講咧，就當然知道啦，即係而家中港嗰個融合咁快，就香港喺經濟民生好多方面嘅發展嚟講咧，都需要依賴咧，係即係北京嗰個嘅支持啦。咁變咗咧，即係香港個民主選舉嚟講咧，就北京有好多嘅控制咧。其實國際社會都明白嘅。喺咁樣嘅背景之下，香港嘅民主派都堅持咧係唔退，堅持咧係向前行一步咧。咁我諗人哋識得分嘅，香港市民咧不嬲都識得分咧，係 A 貨 B 貨。你唔使驚我兄姐，識得分嘅嚇。識得分。咁但係香港市民嚟講咧，又係希望見到咧。佢又中意睇下戲嘅。又係中意睇下戲嚇。咁而且睇下呢啲即係政治嘅戲啊，公開個辯論，起碼對於將來就算邊一個選咗做即係行政長官，建制派嘅都好，佢都要兑現咧佢喺辯論當中一啲嘅承諾。喂，咁你真係呢個都好重要。即係吳權好多嘢都唔兑現啦，係咪啊？佢起碼佢都即係比當年逼得佢好緊啦，佢玩鋪勁啊嘛，咪玩成咁嘅樣咯，唉，真係慘啊！真係嗱，講翻你話，即係你覺得你希望喺十一月、十月或者十二月，即係嗰班建制派嗰班人自己會有個辯論嚇、啊，大家拎個班底，拎個政綱出嚟，咁樣咧嗱，呢、這個就係十一月十，即係佢哋未曾博取啦。咁最終去到十二月啊，呢、這個選委會選完啦，咁可能北京就表露嚇佢嘅意向啦，咁可能有啲人就退，唔知即係嗰陣時你估會唔會有啲人都會退啦？咁啊，去到出年3月25日嘅時候咧，就係佢哋就係的一個出嚟嘅啫，因為嗱、啊、田北俊就講過就話，誒、哎、你哋民主派唔好出啦，一來你出都唔會贏，二來你唔出咧。咁學你話齋，大家都覺得希望係有一個有競爭嘅選舉啊嘛，咁啊不如佢哋兩個去或者幾多個去選過，你覺得係咪嗰個係咪？因為你都好贊成民主派出，但你都唔敢包民主派攞唔攞到150个入場票啊？但係你覺得即係佢如果佢哋自己兩個或者三個去選，有冇意思咧？佢哋咧一定唔會有三個，最多咧係兩個。咁如果最有可能最尾嚟講咧，就是、一個就一個係啦，但係兩個機會咧就視乎我哋呢邊有冇人去。如果我哋有咧，佢哋一個；佢哋一個。如果我哋冇，佢哋都兩個。佢哋有兩個。不過兩個咧都係一個陰點咗㗎啦。冇錯，係啦。喂，有啲人講佢個替補機制，佢可以話邊個？呢啲戲咧其實係識嘅。嗱，你睇下第一屆嚇，咁董生拉咩光握手啦嚇，嗰五秒鐘就決定咗命運。但係其他幾位咧都假戲真做嘅噃，係嘛？嗱，阿吳光正先生佢真係咧，即係衝到最後一秒，咁有回報噶嘛嚇，有回報噶嘛，嗰啲人要博有回報咯。你譬如你好似話，到時假定係唐英年咧就係首選啦，咁啊梁振英咧就副選，
亦都冇咩咧，即係出乎意料嘅結果。咁啊，阿梁生嚟講咧，就都一樣衝到最尾。反正呢一任政府都完啦，係咪啊？咁下一任政府佢可能有啲嚇，即係高位可以咧係分餅仔分翻俾佢噶嘛。咁就為佢喺2017咧就會更上一層樓咧。佢就有一個咧係即係即係政治資本嘅累積。佢比較年輕啊嘛，佢輸得起。所以咧，佢深懂這個呢個咧，呢場戲咧，嗰、那個過鐘嘅意義咧，佢一定會衝到最尾嘅。其實係咪咁輸得起咧？嗱，因為咧以前啦，因為北京其實成日都好似聽到係要調教佢自己個諗法啦。以前咧就諗住，誒、哎，我都應承咗你2017，俾你一人一票啦。雖然我哋嘅憂慮咧就係話咧，就算真係一人一票咧，佢都可能即係有幾個佢控制嘅，咁啊你去跑啦，嗱範到時未必係範徐嚟帶咧，因為太老啦。總之佢陰點幾個，咁其他嗰啲就唔准入場嘅，咁啊一人一票。咁但係咧，佢選得嚟都要有高票㗎，大佬。咁佢就話咧一二就揾個去做，就做得好嘅，咁啊民望好高，咁啊去到嗰陣時就持住嗰個勢就去選一人一票，咁就高票當選。咁但係而家睇下樣係死得啦，咁啊邊個做幾年都瓜㗎啦，咁啊點做呢？咁樣咧初初就梁振英就諗住做咗呢、這個，咁啊到時做得好咪一測就高票當選。但係而家有啲人就話唔係啊，中央諗下個個都係做一屆嘅啫，有啲做半屆添啊。如果你立埋23條咁啊，咁所以係唔係啊？梁振英即係所以點解梁振英有啲講就佢呢次咧差不多係最後㗎啦。如果佢做唔到一二咧，去到一測佢民望有咁鬼低。到一人一票一定冇佢份噶啦，咁你覺得而家嗰個諗法係點啊？嗱，如果係咁樣，我諗啊，梁振英如果佢係副選嘅嚇，即係唐英年係正選嘅話，咁佢應該咧嗰個籌想嚟講咧，佢即係應該入翻去政府咧，就做一屆嘅高級官員，就顯示一下咧，佢係有料嚇，有料到，唔單止係有即係懂得嗰啲議題。有比較鋭利嘅眼光，仲能夠咧係領導相關嘅政府部門嚟講咧，係推動一個政策嘅。咁變咗到咗2017年嚟講咧，咁佢就係真真正正咧其中一個黑馬啦，咁樣嚇。喂，咁你都記得呢個前人大嘅委員啊，邊個啊？吳康文咧，佢咪有咩鐵三角論嘅？就係阿梁振英、阿唐英年同埋范徐麗泰就話一人組個位。咁已經即刻出嚟又俾人噓到佢不得了啊！咁你而家又諗翻梁振英贏咗，俾個位阿梁啊，唔係依個阿唐英年做行政長官，俾個位梁振英。其實大家都唔啱雅嘅，佢點會整入去咩？搞到個政府好唔大，好唔得點？咁梁振英唔係阿唐英年，佢都可能想做完呢個又做下一屆，咁有乜理由我整亂個位俾你？下一次俾你去梁振英去選普選啊？呢啲講唔掂數嘅噃，係咪？因為除非中央出嚟一吹雞。咁中央梗係會吹雞啦！我都講你過咗1月2月之後嚟講咧，有咩嘢北京係協調唔到嘅啫？喺建制派裏面嚟講，佢一定可以協調得到噶嘛？唉，咁你覺得真係話一個就算俾阿唐英年做就做一屆，咁咪揾個位俾梁振英坐暖佢，然後一七就俾佢。喂，咁香港都好悲哀啦！如果係咁，咁你諗翻你下一屆嚟講咧，阿卿姐。有好多重大嘅議題咧，都會發生噶噃。即係12年要處理。係啊，12年到17年，咁你普選要處理啦，普選啦，2016啦，係咪啊？你23條分分鐘可能都要開波噶啦嘛，係咪先？咁你真係唔知道發生咩嘢。但係更加重要嘅嚟講咧，你而家香港個經濟嚟講咧，除咗金融啊呢啲之外嚟講咧，啊物流啊少少啦，旅遊啊之外咧，你生產業你完全都冇喐得到啊嘛。咁所以你下一屆政府嚟講咧，要推喐嘅嘢其實好多。啊，房屋問題啊，咁樣其實唔係容易做嘅，咁變咗咧，即係做一屆啊，你諗住佢，即係唔係就呢一屆就已經可以睇到邊個特首嚟講咧嚇，即係能唔能夠做得到，係咪真係有能力嚇？而家唔係講少噶啦嚇。即係如果有能力就做到啦，咁可以選一七啦。你唔得咪換馬咯嗱，我哋頭先噏過三個名，咁仲有其他啲名都有即係噏過下嘅，都想問下你，都係立法會議員嚟嘅。無論啊葉劉淑儀又好，或者啊曾德成、啊曾玉成亦都好，你自己又點睇咧？我覺得即係由於北京定咗個位置，就係話咧，你唔可以有什麼即係政黨背景啦。咁所以咧就即係曾玉成，如果你話要出嚟選特首咧，我認為機會就唔大嘅。其實啊曾玉成自己亦都講咗啦。
佢係即係有自知之明啊嘛。咁所以咧，阿吳康文咧最近又出一個什麼君臣論，就話咧佢最多係俾佢最多俾佢做個司長就好啦。佢唔會選到特首嘅，佢亦都唔會出嚟選嘅。咁我相信嚟講，個背後嘅道理就係話你自己係民建聯嘅主席嚇。創黨主席，創黨主席嚇，咁咧就民建聯有咁大嘅一個勢力喺度。雖然你話你辭咗嚇，即係退黨啦，退咗黨啦咁樣嚇，咁但係人哋會唔會信你咧嚇？喂，你作為學者，你唔係覺得一個大嘅政黨係應該有人去參選嘅咩？即係你覺得北京咁樣硬咁卡住曬，係對於香港嘅發展係好？我贊成嚟講咧，將來嘅特首嚟講咧，就算有政黨背景都唔係問題。的的確確，你喺立法會裏邊嚟講咧，你要有大嘅黨，穩定嘅支持㗎嘛。冇錯啦，係啦。你而家嗰三個冇支持嘅喎，係成日叫中聯辦同佢箍票嘅啫喎。但係而家北京佢未能夠接受呢一樣嘢嘛，咁所以我估佢呢一屆嚟講咧，即係曾鈺成嚟講咧，亦都唔會話真真正正咧係出嚟參選嘅。咁啊，阿葉劉淑儀嚟講咧，當然唔同啦，係人都知道佢一早就好有野心㗎啦，即係已經係呼之欲出，係想出嚟選。佢話聽其自然喎，佢要睇又去埋北京添啊，最近。咁你覺得佢有冇係咪都係佢會唔會係排第二嗰個咧？即係我諗唔會入到去次選住嚇，入唔點解咧？應該正副選嚟講咧，就喺而家即係嚇，即係唐英年、梁振英同埋范太三者之間咧嘅一個安排。其他的暫時都未入到去，所以未來呢幾個月嚟講咧，就嗰個變化嚟講咧係最重要的。啊，咁我哋係主要係咁，大家坐喺度等睇北京啊。咁香港人咪好慘？咁香港人可以做咩呢？我哋係咪鼓勵啲人去選選委？你可唔可以選選委啊？我唔會選選委，因為如果做咗選委，即係我哋講嘢咧，我哋評論就唔方便噶啦。選委就唔可以評論噶。我亦都冇參加政府嘅組織，政黨咩都冇。即係你就變咗獨立客觀。冇錯，我哋講嘢都會個公信力會好好多啦。咁但係係咪而家香港人就應該積極去？即係雖然其實都唔係咁多香港人可以參加到選委選舉。所以我覺得咧，我哋民主派應該主動去參加。你覺得應該係好重要，喂，這個、我同意，會逼到咧，會逼到呢啲所謂建制派嘅議參選人嚟講咧，佢又要幫，起碼喺個喺無論喺初選到最後決選嗰個階段嚟講，如果民主派都成功攞到入場券嚇，係可以參與嘅話，咁佢哋講嘢嚟講咧，就唔到佢哋咧唔表態啦。佢唔會參加卿姐呢個咁樣嘅辯論嘅，但係佢到時公開辯論嘅時候嚟講，佢就不得不表態嚇好多嘢。但是即是你了解那個選委成個那個組成啊的安排呢，即是你說民主派去參加真是食盡，即是出盡吃奶之力啊，即是應該拿到百五的，是不是因為怎樣呢？我覺得應該拿到百五，問題呢就要有決心。但你如果好像最近那樣就協調了，即是四次了，已經開了四次會。最近不是大家都贊成嘛，有個初選咯。這個贊成有初選，對於那些想去參加選委那些人是個什麼訊息？你覺得有什麼，有沒有積極作用，還是怎樣呢？好亂好亂，我覺得好亂，因為就大家覺得那是不是決心去馬呢？唔係，咁你初得選就梗係去馬啦。但係即係大家亦都知道嚟講咧，就邊一個人嚇係代表民主派去參選，呢個都好重要噶嘛。咁所以而家圍繞住主要嘅議題係咩嘢？最尾嗰個咧係初選嘅機制係點安排，同埋最好咧盡快咧係由一個咧即係泛民主派嘅推舉嘅人出嚟參選。咁呢幾樣嘢咧，都我自己覺得嚟講咧，唔好遲過十月。係咪啊？我估而家太遲咧，就作用就真係唔大。點解？因為咧，嗱，你可以睇到，就其實咧，今次嗰個特首選舉嚟講咧，嗰、那個特別嘅地方咧，就幾場嘅大選舉咧，係互相咧係有緊密嘅關聯。係啊，譬如舉個例，你區議會選舉嚇，11月6號。區議會選舉咧喺明年嗰個咧係選委會當中嚟講咧，就新增加咗75個議席，係啊，增幅最大就係區議會。咁如果喺區議會選舉當中，民主派能夠攞得比較多一啲嚇，咁樣嘅話咧，就變咗喺明年個選委會嗰度咧，嗰個把握咧就更加大。都唔係啦，區議會我相信大家都，因為佢係全票制啊嘛。咁如果你喺18個區議會，你攞到多數嘅議席就你就代曬㗎啦。嗰啲就咁，但係咧就同區議會選舉咧就掛上關係啦。係咁，而特首係啲咩人，亦都會影響到咧，就明年咧
嗰個立法會嘅選舉，因為特首係咩人嚇，咁咧就最尾嚟講咧，佢明年就十月嚟講咧，佢有第一個施政報告，可能如果你話好似而家咁樣突然間將啲嘢改動，褪早少少啦，我當你九月就嚟一個施政報告啦嚇，有啲新嘅安排，因為我哋實係出年九月選立法會咁，咁佢唔會喺你選舉之前整個施政報告嘅。佢如果佢新嘅特首嚟講，佢七月或者八月咧，佢其實都係要有一啲嘅即係。咁佢有嘢講，佢有啲嘢講嚇，咁係幾咁係你咁就會影響到明年嘅立法會選舉。因為佢就會影響邊啲，尤其是功能組別啊，邊啲人會選到，因為可能擁唐英年呢、這個可能擁啊梁振英。咁啊，總言之咧，我哋由而家一路數到出年咧，都大把嘢講噶啦。咁今日咧，我哋多謝曬阿宋立功上嚟咧，同大家分析咗個形勢，多謝曬嚇，拜拜，拜拜。